哇！達人食日本嘢啦，食拉麵，拉麵。所以就唔係見啊，今日你又咁即係出嚟食飯咁咪試下咯，係咪先？我又未試過，因為好似即係始終有收音咪好啲啊嘛，啲即係嗰啲聲音係咯，係啊，即係早少即係收工咧，我應該都可能會，我就諗住去食第二間嘅。不過我就見而家得翻1個鐘左右，不如食其他啦，即係我已經一早諗好晒。哇！唔係即係你都係個有計劃嘅人。咁我係比較預鬆少少嘅，你唔係一直都係中意食煎麵多啲。係，但係有時候咧，哇！即係唔知有時候深夜嘅時候咧，尤其是依間啊嘛。深夜嘅時候，你經過一蘭咧，都會好想入去食翻碗。有冇開啊？有啩。係食，其實好耐以前食過一次咯。係啊，你食邊個啊？你係食全部醬油？嗰陣時，我唔記得咗喎，我好似都係呢個咁樣啦。因為而家夏天我想食中華冷麵啊嘛，所以我見佢有凍麵咁咪試下啦。你幾有趣喎呢個啫喱。係啊，幾有趣啊，同埋。我覺得唔貴啦，呢個價錢你知出邊而家食個拉麵都可以話好貴噶嘛。鹹鹹地都幾得意，係湯嚟嘅，真係湯嚟嘅。唔係都幾濃佢呢個啫，你嗰隻？我呢個個味都幾出，食到少少。其實拉麵咧，我最中意咧係食啲粗身麵。係湯拉麵。你揀咗你嗰飯盒嘅係？最後揀咗飯盒，諗咗好耐之前。最後飲唔晒，但係好飲。跟住都要排隊嘅依間。所以我都覺得幾好食。你都覺得幾好食？係啊，同埋呢個價錢好抵咯，即係我叫嗰個已經係算貴120-200，但好多料喎。係啊，即係你平時邊有紫菜嘅120蚊喺出面食？其實佢都開咗一段時間㗎啦。嗰陣時佢喺大角咀咯，喺大角咀嗰陣時係開嗰啲類似啲和食嗰啲，即係嗰啲鋪頭仔嘅，跟住之後轉拉麵。係啊。你慢慢睇先，睇咩數？OK， 好。咁啊，你試下飲下先啦。我覺得應該幾苦下嘅。佢唔係真嗰啲24味嗰啲苦啦，真嗰啲24味係好苦啊嘛。佢呢個係好多層次嘅。好多層次。好多層次嘅味，好多嗰啲草本嗰啲味。使唔使即刻要入翻？唔使，一陣先，幾得意啊！我覺得幾有趣。係啊，幾中意喎！我好似係買酒嘅，但係，但我上次買嗰個就面頭深色啲。嗰個係焦糖啲嘅，呢個冇咁焦糖嘅，係啊。不過唔緊要嘅呢度，不過呢度係本身係大安㗎嘛，都係俾嘢佢嘅。呢啲係大安嗰啲。係啊，就係凍齋啡啊！我成日都話飲去咖啡去 coffee shop 飲凍齋啡。當然係啲熟啲嗰啲我先會。以前唔係嘅喎，我記得你以前飲奶啡嘅喎。唔係啊，飲慣咗啫。係咪啊？你發唔發覺？哇！係有少齋啡味道，不過佢都幾重酒味，我覺得。即係香港冇乜點樣，我最多係落嗰啲普通巴咯。但香港都出名 cocktail， 我自己覺得，即係當然都唔平啦，但係香港嗰啲都幾世界級㗎啦，我覺得都幾好㗎啦，但當然係貴咯。佢係100零蚊杯都唔係好。講真，其實100零蚊杯我都覺得唔係。
幾合理嘅。合理嘅，合理嘅。但係咧，哇！呢排已經有一啲係去到200幾蚊，我就覺得太貴。睇下坐幾耐，如果你話可以坐2-3個鐘 OK 200幾蚊嗰啲，嘅。我覺得係有啲貴啊，但係乜個質素得唔得先？最緊嗱，要我。friend 最近喺中環飲嗰間，佢就覺得幾好飲嘅，但係一杯都180幾蚊。咁但係佢大杯嘅，即係80幾蚊，但係你唔係細細杯，咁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嘅。咁但係佢話最貴嗰杯有魚子醬咧200幾蚊。咁你豐儉由人咯，你唔好叫啲有啲好貴嘅嘢飲。咁啊但係係，咁你加魚子醬做咩啫？加魚子醬，我覺得成日都係可以買貴啲嘅啫喎，即係等於一定係加海膽嘅，乜都加海膽係咪？感謝你帶我去食拉麵。嚇！唉，冇你食得你食到滿意就得㗎啦，我哋呢啲小渣渣嚟嘅啫。呢間拉麵真係好介紹，好介紹。咁你嗰杯嘢都杯嘢都幾好啊，杯嘢都幾好，幾特別啦。即係佢個 menu 又唔大嘅，但係就即係好特別啦啲嘢咁。係咯。唉，咁你滿意就得啦。我咁咧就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就感謝各位收睇啦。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